我喺內地生活咗有時間，可能都係13、14歲啦嚇。嗰時就落香港，喺香港生活咗都好長時間。偶然間咧，跟住啲叔父輩啊，翻國內，其實我哋係做翻嗰個紙製品嘅包裝嘅，亦都認識咗比較多陳皮行業嘅人啦。佢叫我幫佢做包裝啦，先會入咗呢行種植嘅陳皮。好似喺街邊咁好正常買陳皮送俾朋友咁啊，出咗去佢又送朋友，大家試下，喂唔係好得嘅，咁點解你啲陳皮嘅新會佬咁樣？咁我就好想點樣去做好一個陳皮咧？咁原來咧，我哋好早期要喺種植入手啊，即係要種植一個好嘅果品，你先可以留翻好個皮嘅。咁啊，自己就入咗呢行去種植嘅。咁譬如天馬呢個果位啊，其實最早期我老表啊係澳門嘅。咁啊，佢係種植先嘅，後期我就加入幫佢去管理啊。5年度啊，我同佢喺呢度再打理一齊咁，即係將個果品咧做得更理想啦。人哋3年可以有甘蔗啦，咁但係我哋種咗3年啦，個產量好低啦。直頭管理方面咧，嗰個樹啊個生長唔係話自己個目標個距離比較大啊，碰到好多問題啊。因為要種植真係非常要講求一個科學，自己都要讀翻書，即係自己上網課，俾錢去上網課，即係成個種植個理念啊，個基本理念咧自己搞明白。譬如咧，我哋一個果圍，我哋係唔打草藥嘅，盡量係留草嚟管理，減少啲農殘啊，對棵樹啊，成個果品係非常好有幫助嘅。有機嘅種植啊，改土啦，我哋係用黃豆嚟發酵嘅，咁去灌溉我哋所有嘅果樹。咁出嚟個果品係非常靚嘅，我哋隨便攞個柑啊試一試啊。我哋咧講求種植咧就係我哋開咗個果，個皮係比較厚，個囊薄啫。個皮厚啊，即係我有個有機質夠啊，有機質夠啊，佢生長嘅時候個皮非常豐富。我哋全部入邊個營養啊，就喺晒嗰啲我哋叫做點解一點點嘅油包啊？個油包都大粒啲嘅，咁我哋嘅皮咧都係襟充啲嘅。就係因為我種植嘅時候個有機質非常好有機質好，咁啊成個皮出嚟嘅口感啊甘甜啊。譬如4年樹到5年樹嗰個時間咧，就正常啲可能5、6千斤畝產咁樣嘅。咁啊隨著啲樹越嚟越老啦，咁可能咧就產量會低翻少少嘅。可能我哋個畝產可能另外天馬呢啲通常係3000斤畝左右嘅。客戶好多即係省港澳啊，叫有啲澳門人又過嚟啊，香港人都嚟啦。咁啊，仲有我哋都係廣東人為主啦。雖然辛苦，但係翻嚟個空間大咗擺個煲茶地方都有啊。咁成個係舒服嘅咁樣飲茶品茶，產量上嚟啦。咁品質最緊要個果品。客人買咗柑你嘅柑真係好靚喎，好得喎，好甘甜喎。咁我哋係非常開心嘅。